大家好，我係朱古力。大家好，我係高咪咪。大家好，我係熱姑。上次啊，我哋花咗3000日先夾到一個公仔啊，仲要店員幫我哋啊，我哋先至夾到。冇錯，因為實在太尷尬同埋太唔甘心啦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已經儲足彈藥啊，決定豪花1000蚊，瘋狂夾公仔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 go go go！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已經嚟到夾公仔鋪㗎啦。咁我哋即刻睇下有咩好夾啦。呢個唔算，呢個只係練習，再嚟一次。我呢次都唔算啦，就係練習咋，要再嚟多次啊！到你夾啦，姑咪咪。咦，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你竟然用手機偷偷練習夾公仔，你好奸啊！佢竟然私底下課金練習，睇嚟佢真係好想贏喎。嘿，練習夾公仔啫，使乜課金啊？我而家用緊呢個線上夾公仔 app Cloudtopia，佢用練習台嘅話咧係完全唔使課金，可以無限免費練習，練到有信心之後先真正開始課金夾公仔，慳翻唔少練習費。而且咧，我啱啱見到呢度有勁多景品咧，我哋呢度都冇嘅，所以咧我而家準備咧翻屋企慢慢自己夾啊！你哋嗱喺度慢慢夾啦，我走先啦，拜。我想跟埋你翻屋企夾啊！好啦，帶埋我啊，帶埋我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返到屋企啦。咁我之前咧，其實咧都有見到好多 YouTuber 介紹呢一個 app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線上夾公仔 app Cloudtopia。咁無論係香港啦、台灣啦、日本等等地方，好多個地區咧都可以用到呢一個 app。佢係會送啲景品去我哋屋企嘅咯。哦，即係我夾中咗，就佢直接送我嚟我屋企啊？係啊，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喺日本就會送嚟日本啦，如果帶喺香港就會送去香港咯。咁佢係24個鐘隨時隨地，大家咧都可以喺呢度夾到公仔，同埋咧你夾到公仔咧24小時之內佢就會出貨，所以係勁快你就會可以收到你啲景品。即係我半夜屙屎嘅時候都可以夾公仔。冇錯。咁我哋睇下有咩夾先。哇！有你最中意嘅黐膠蛙喎！哇，好得意啊，蜜蜂仔！跟住佢有零食，嗰啲係咩嚟㗎？放濕機啊！哦，佢家電都有啊！睇下呢度有個水壺喎。其實佢咧仲有呢啲咧零食喎，仲有唔同嘅生活用品都有喎。哇！連護膚品都有啊！因為我見到佢介紹話自己係有成4000種景品，係4000種咯。哇！我真係包羅萬有，咩都有喎，好誇張喎。同埋我記得我上個月撳入嚟睇嘅時候咧，係有啲係冇嘅，即係呢啲係新，即係其實佢係有 keep 住更新佢啲景品，吸引我哋不停地間唔中就要夾下，睇下有咩新嘢。咁真正夾之前咧，最重要就係梗係要免費練習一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睇下有冇人玩緊呢個練習台先。睇下有人玩緊咯，我哋而家可以有5個人睇住啲咁玩。其實佢可以免費練習都幾好喎，你慳翻啲學費啊嘛，你唔使使錢啊。係啊。如果真係落 game centre 要練嘅話，都要俾錢噶嘛，每次。係啊，佢呢個係免費任夾到你有信心先開始玩，所以呢個我覺得係最好同埋最抵咯。所以我想講咧，其實我基本上每次打開個 app 咧，練習台都係有人玩緊咯，真係超人氣。我諗住你鼓勵我啊嘛。我就話唔係啊，你練習台都唔會夾到㗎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我有信心你練習台都夾唔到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試下先。仲7秒啫！哇咁難嘅？哇！你要撳實㗎。哦，原來佢要長撳，所以我而家會夾空氣咯。哦，係咩？點解嘅？哇，係喎！我哋頭先仲笑人嘅空氣。果然係需要練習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俾佢 fix 咗啊！再嚟，咁樣長撳，跟住然後咧佢就會自動轉個 key，再長撳，好啦，跟住佢就會喺度找有冇力先，好大力咁撞咗個地面喎 ，OK 喎。哦，大家想唔想練習啊？我哋實戰啦，各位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吧。好彩佢有得免費練習咋。睇嚟我哋真係好需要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正式課金玩啦。Cloudtopia 有個特別優惠，第一次購買可以有2倍積分。我哋買呢個 plan 大約係港幣1000蚊，睇下我哋最後可以夾到幾多公仔啦。我想夾呢個，好得意啊！佢係杯嚟㗎。係啊，角落生物杯咯。輪到你啦。到我來咧。加油啊！等陣先，我想問呢個我哋係要夾到佢跌落去下面。咁樣打橫啊？
打橫就易落啲咯，係嘛？打橫先落到去咯。個夾好有力係喎，啊可以咁樣成個暴力扯起嘅。 ，OK 喎，呢個好有信心喎，突然間。係咯，哇！佢仲可以壓落去，見到。哇！見到係咪㗎？係咪㗎？係咪？但其實佢都係靈敏度好高喎，一停佢真係停喎，係咪啊？係靈敏過我咯，你睇下。要鬥死一邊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做人會太正面啊。但係點樣鬥死一邊咧？即係譬如，如果你係用右邊夾嘅，就永遠都用右邊，唔好用左邊咯。即係咧，我哋而家咧有兩個選擇嘅，我哋啲夾公仔都有哲學㗎。我哋應該係嗱，而家見唔見到佢咁樣斜落去？我哋應該係咁樣落去啊，定係由得佢咁樣落去啦？不過而家你咁樣翹起屁股，可能但係因為我哋夾唔到呢邊㗎，所以係應該好難咁樣落去咯。但係我想問下呢個真係哲學？呢個唔係哲學，呢個純粹係一個槓桿原理。 sorry 物理學。角度折射個折係嘛？哲學。哇！哇！我未，你睇下向咗左邊啊，好係勁啊啊！你睇下，我啱啱神來之筆啊！唔係啊嘛？好緊張，有啊！好緊張啊！都係古咪咪嘅哲學有方。哇！好勁啊！而家我哋真係要做人多角度睇。係嘛？哇！你真係對咗落去就得㗎咯喎！而家應該係打橫咁樣，成個咁樣稱起就可以跌落去好，咯。咁靠你請。靠你啦，古咪咪，你最想要㗎？好緊張啊！唔知點解我而係啊，真係家爭一步咋？而家應該攞啲心跳機出嚟測下我心跳，而家係極度緊張。幫你加啲特效。boom boom 咚咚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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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 boom 咚咚。 boom boom。哦，咦唔係幾好喎？但係都可以抽一抽起可以提起係咯嗰個螺請一請友喎。跌啦跌啦！呢啲叫咩？原地降落。咩事？喂，小姐。喂，你幫我哋放翻上去喎！你係咪？喂啊！佢幫我哋擺過。哎呀！個店員都好好人啊個店員。係啊！好 helpful 你睇下嗱，啲人見到冇得執雞嘅，你睇下咁邊嘅點樣夾啊？所以你去嘅時候咧，你只係一下。我主要接住佢，唔緊要。一陣如果我哋真係夾唔到，我哋可以撳呢個 support 啦，係跟住然後咧佢就會出現一個啊係佢 OK。點解我哋去到邊度都係咁樣先夾到㗎？點解個店員直接幫我哋夾到第一個公仔？好，我哋今日日本高公嘅第一個夾公仔王者誕生，就係店員。好好笑，嗰隻手，然之後仲 OK。 OK，着到啦。好好啊！我想問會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嘅咩？我想講嗰啲店員咧，其實佢係自動幫我哋喎，勁快速咁樣回應。佢已經自動分析到啊呢個人咧就需要幫手啦，就自動出手。即係佢已經 feel 到你有幾廢啊嘛。因為佢本身佢有個機能咧，就係咧，你譬如我哋喺度夾，跟住你可以有個 support 呢個掣，咁撳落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出現咗一個可以推阿哇聲嘅畫面，就好似 WhatsApp 咁樣嘅。咁你問問題，咁佢就會答你咁樣咯。但係我想講，因為佢哋店員太 helpful 嘅關係咧，我哋完全係唔使用到一我個機哋唔使問，佢已經自動喎。我最中意佢呢個。多謝你，店員。我哋啱啱咧揾到一台咧，佢咧就唔係夾嘅，佢咧呢個就係撈啲波波，只要咧中咗佢嗰個黃色中間黃色嗰度咧，就等於贏啦。咁呢個就真係靠運氣啱晒我啊！我跟住然後佢喺側邊射落去㗎，哎呀好得意啊！好似睇過一機。有好平均一次可以夾到兩個波都幾好。係啊。有陣時會夾空氣㗎嘛。我哋有冇講呢個係咩競品啊？呢一個咧係一個咧忍者咧，咪會有一條帶喺呢度嘅，就係嗰一條帶啦。我想講有人排隊添喎，我想講。我哋係唔會放棄，我哋係直接等到店員將嗰個波波擺落去為止。 OK。哇！點解咁調皮嘅啲波？點解咁彈嘅？係啊。嚟啦！佢喺嗰
邊喺度撳緊啊！原來佢嗰個頭巾入邊可以擺保冷劑㗎。哦，即係夏天嗰時候發燒啊，夏天啊都可以用咯。喂，咁實用嘅，好！我想講原來咧喺 filter 嗰度咧可以揀 game type 啦，跟住你睇下有勁多唔同 game 可以揀。係啊，例如我哋頭先嗰個章魚燒機啦，跟住呢啲橋嗰啲就係幾支棍要你推落去咁樣咯。咁即係其實佢係又有運氣就可以贏得到嘅，又有靠你呢個實力難度挑戰嘅都有。冇錯。跟住咧，你睇下呢度，我哋仲可以頭先咧，我哋咪揀咗好多日用品嘅，跟住仲可以揀其他，如果揀嘢食啊、食品啊，跟住又可以揀呢啲化妝品咁，勁多選擇。其實我哋應該係可以喺呢度 filter 咗咧，就可以勁快揾到我哋想要嘅嘢。跟住呢度可以揀係嗰個系列咯，譬如 Spy Family 啊、Naruto 啊、莉娜姑瑪啊，就喺呢度揀。哦，有 Anya， 我想要 Anya。好啊，我哋撳呢。咁搞笑嘅呢個係做咩㗎？個咩玩法嚟㗎？呢個就係森林和原野，將個波波，即係好似高爾夫球咁咯，要入落嗰個窿嗰度咯。但係點樣掉過去啊？我知你呢啲係障礙物嚟㗎，即係彈珠台嗰啲。呢個應該都係靠運氣嘅運氣。係咯，係咪啊？咁樣。係啊，好得意喎！呢個真係。然後咧，佢就整落去嗰個斜坡嗰度，上落去。哦，哇！好虛無縹緲喎呢個，真係完全運氣喎。係咪有冇啲咩技巧嘅咧？呢個真係冇噃。喂，長紅寶波。雙波啊！嗱，記住雙波啊，大佬，起碼都我哋冇波，有波嘅只有你。嚇！你哋兩個都冇波啊？係啊，你攞唔到會唔會好？喂，你都冇波啊！我知啦，我哋太前啦，要嗰邊啊啲波鞋。喂，我都有波啊！不過原來佢飛㗎喎，哇！波，頭先佢有一下都，我可以移過嚟。其實係咪個工作人員喺後邊瞄準緊喺度？嗰時我好想話我呢個係咪拆咗個波邊啊？我想講咧，呢個朱古力餅係勁好味，呢個真係超好味啊！哦，但係呢個係點樣啊？新玩法嚟嘅喎。黃色肉，我發現咗有黃色波波嘅話就贏咯。咦？跟住佢話上個月有272個人攞到喎，易中喎呢個。但係點樣啊？呢個係撈起個綠色嗰個哦，餅，係咪即係好似盲盒咁樣啊？你抽揾一個嚟抽咁啊？試下先。咦？唔係喎，好似都 OK 喎。哦，哎呀好得喎！呢隻大毛喎，哦，咁我點知係咪黃色啊？咁我點喎。睇係咪黃色啊？唔係，佢應該下邊有一個避孕波。有冇料到啊？咦，原來唔係好難嘅啫喎。好好玩啊！我覺得呢個好得意啊。所以唔怪之夠上個月有242個人做。係咯。緊張。得唔得？哦，好彩啫，應該得咯。夾咗個空虛，夾咗個寂寞。咦？係。誒，我又見到空虛啦。好彩有人陪我空虛，有兩個人一齊咪唔空虛咯，我哋。係就好唔寂寞啦。來吧，波波。係咩哇，喎？要估喎。唔係，應該首先係入中先出現翻。你識住演個好好味嗰啲係嘛？你估下？你呢個係完全係最終嘅，在世界中心。點解好似同頭先一樣？咩啊？抽少少咋？啊，喐咗一下㗎。呢啲暫時得熱菇係最唔空虛同最唔寂寞。耶！哇！耶！呢個嘅。但係咩？仲係support
度同佢講咗話，好快朱古力餅係我㗎。呢個好似仲誇張喎，咩嚟㗎呢個？熱水煲哇咯，好啊但係成個夾實物㗎咯。佢仲可以加濕機咁樣保濕㗎喎。好，夾一個先，我要粉紅色。好夾，3個唔該。睇我哋究竟要用幾多個 point 去夾啊？夾足3個啊，好正啊！喂，但係上個月得111個人夾到啫喎，忽然間有啲冇信心添。哇，點解可以夾得咁準嘅？係啊，你真係天我真係哇！這是正常的嗎？係佢個夾會否太係咯？邊邊有力喎！哇！而家睇緊嘅觀眾話：你哋嗌得太快喎，係啊，跟住我哋一直夾唔到啲，都未落，都未夾到出嚟。我都以為好似已經哎呀哎呀！加油啊！哇！佢有特效，祝賀你贏了喎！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 500圈咋？仲要頭先第4次係卡獎咗，卡獎。其實你可能4次就得啦。其實係4下咯，哇！小哥，即我嚟，點解佢可以咁快嘅？係咯，我發現我哋可以專攻家電，可以慳好多最錢。而且最抵啊！係咯，好好夾喎呢個，係啊好容易夾喎。當初擔心咧係實物咧好難夾，哇！邊有好夾喎？邊度有好夾啊？等陣先，嗱你睇幾大力，不過你冇喐過啫嘛。抬起放翻低，係咪佢頭先又 OK 咗啊？一就我哋做咩？唔喐噶喎。係咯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夾得太中間啦。第4次第啦。 4次係啦，嗱，今次係咪咁啊？啱啱我就係第5次嘅時佢係好冇有力到將嗰個熱水壺抬起喺半空中。係咪佢有力到你覺得好似係有人拎起咗咁大力啊？第20唔係啊，次咧其實你最容易應該係，哎呀，佢叫我哋，佢幫我哋，佢唔係數住20次就會嚟幫手。係咯，而家第20次咧又受到店員嘅幫助啦，我哋。佢直情係將一個打斜嘅變咗打橫，然之後方便你一嘢。你直情係成個鬥起佢就會跌落去。係嘛？係啊。我呢邊開始鬥啱嘛？啱啊！竟然咁樣，神之手咁出嚟啦！今次冇嘢 OK 喎，但係喂，唉，第二次神之手，神之手。佢要嚟打橫我哋啦！哇！嗱，你咁樣佢直情擺咗佢個出貨口已經。店員哥哥。但係佢已經破咗我哋一晚最高21次嘅記錄。係。係啊。其實我咪就咁騎落去就係㗎啦。犀利啊！朱古力一晚可以22次，唔係啱啊！係咯，啱最後啱好咯。咪可以咁樣咯？係啊！耶你耶！一晚幾多次啊？呢個唔知22定23啊？ 23，呢個係第23次。點解我唔燙衫？因為冇嘛。喺屋企用 app 先可以咁串嘴啊！如果喺鋪頭嗰度就唔敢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夾一個好得意，好似 Switch 咁樣嘅兒童俾奶奶啦。哇！你都見唔見到？哦，呢一個真哇係非常之係咪神來？哇！哇爭啲啊！咁暴力嘅呢個好勁喎！正啊！哦，就得啦，差唔多啦。呢個耳筒佢咪太抵玩啦？係咯，仲要咁得意喎，係 Switch 喎。呢個上個月有幾多香入到咧？係咯，可能今個月44啫喎喎。唔通係新嘢嚟？咁得意點會玩知啊，嘅？喺後面係咪咧？我已經聞到成功嘅氣味啦，就係朱古力味。我已經聞到成功嘅屁味，聽到你講。做乜你偷偷地放屁？冇。多數自己放係第一個聞佢笑得幾開心，我以為你聞到我嘅屁味。跟住好心虛咯。你諗下，我哋夾到第30日啩，第30日 level 咯。
又增加咗一個電器啦。哇，好勁啊！係死都好似得我咁，我想我有冇直接呢個下邊都有。兔仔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入邊個嘅邊個個？兔仔嘅蜜蜂好得意啊！本身係真係一隻蜜蜂，蜂嚟㗎，好得意啊！我哋挑戰下啦。第一下就係一個空虛。喂，你見唔見到個夾係兔仔嚟㗎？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個兔仔。耶！我已經數唔到，一隻手指都數唔到，今日到底夾咗幾一隻手指數唔到，係一隻手指一隻手指，我都數唔到一隻手指。唔係一隻手指數到啦，日啦。頭先夾嘅時候又唔見你咁活潑咁靈敏啦，而家忽然間啊咁精靈啊，因為佢哋兩個已經將想夾嘅嘢交託俾我，咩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咩玩法嚟㗎？磁力藍筆點唔係我試下，第一次見呢個。啊！但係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唔明即係你而喎。家嗱你筆咪可以遲，佢而家係藍啊嘛，即係你而家要用咧。咦？哦原來調住呢個唔係邊啊？喎，咁即係點啊？等先等先。好似佢哦啊，但係係你唔知佢喺邊一度喎，嗰個磁石係位。咪？成嚿都係㗎嘛？得意嘅，我咁咪拉佢過嚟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唔係好難啫喎，呢個好似。係咯，拉下咪你要得咯試下嗎？就難啲咯，係啊，就難咯。但係因為佢最好嘅地方係佢個磁石好大嚿。係咯係咯，要行咗又行咗去啦。我咪兩個夾啊！行前啦！未夾到係，我心得太快。等多一陣先，等多一陣先。仲有兩下。佢又出現啦！係啊都冇懸念噶啦，嗬，係咪啊？佢呢個佢每一次其實擺完下一下，我哋就要去夾。你睇下佢有一半飛咗出嚟啦。可以攞到出牌啦，耶！但係咧，我發現我每一次真係靠店員，我冇一次靠自己嘅，點算咯？唔緊要啊，你會再夾啊？你有靠男有男人有男人靠都好啊。耶！又中咗，顧咪咪好勁啊！唔係中嘅係夾嘅實力嚟嘅。雖然最後都係有店員幫忙，店員實在係太好啦，所以佢幫我擺到勁好，就好快夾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夾咗4萬 point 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一路玩咧就一路累積呢個 EXP 啦，跟住然後咧就會升呢個 level 啦，跟住然後升咗 level 之後咧就可以換到呢啲 bonus ticket 咯，好抵啊！我哋已經38咧，所以其實你玩得越多就可以慳得越多，抵啊！原來佢有得 play 翻個 video 睇翻係自己嘅咯玩嘅經過喎。係喎，咪喎，啱咯，每次中咗嘅。睇到我哋玩咗幾多下。係喎，嗱中咗咯 acquisition 你中咗一個，我覺得好均真啊！係啊，佢每一下都 record 住喎。我哋一共係攞到13個景品啊！即係大概1000蚊13個景幣。即係一個係幾十蚊，係咯，唔使100蚊咯。但係我哋夾嗰啲係熱水壺啦、掃地機械人啦、耳筒啦、仲有 figure 加濕器啦、係啊 figure 啦，figure 2個，一個公仔，有啲嘢食，嘅蜜蜂啦。我覺得好抵喎。而家好似計落最唔抵係嗰個曲奇喎。係啊，因為個曲奇喺超級市場買都係唔使300yen。唉，我哋應該一早就喺度瞄準嗰啲家庭電器。係啊，邊個話要夾 cookies 㗎？哦，但嗰個曲奇都好好味嘛。去超市買啊嘛。其實應該夾咗2次，唔中我哋就應該要走。係啊。但係我啱啱5下就已經夾到嗰個熱水煲，哦，咁我抵翻嘅應該真係慳咗，幫大家慳咗唔少錢喎。係抵翻嘅。仲有啱啱大家喺度休息嘅時候，我一個人喺度努力幫你哋夾喎。夾咩啊咁所以我應該都可以食曲奇啊！可以。可以，因為個曲奇最後係我夾中嘅關係，好似係歸我啊，嗬。咁我夾中嗰啲你嗰啲家庭電器俾翻我。好啦，都係俾曲奇嚟。唔緊要啦，其實都係一個掃地機械人啦，仲有其他少少電器咁樣啫，都唔係好多啫嘛。係。
曲奇就俾你啦，你夾到嘅。係都好似俾人揸住個春袋咁。你有㗎原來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夾完晒啦，我哋就安坐家中等收貨啦。好期待啊！個餅乾係我㗎，個餅乾係我㗎，個餅乾係我㗎。個掃地機械人係我㗎，個掃地機械人唔好啊，係我㗎，都係我㗎。我覺得今次咧係我哋夾過咁多次公仔入邊咧係最抵玩同埋最實用咯。嗯，係啊，因為13樣嘢真係咧，想像唔到自己喺 Game Centre 度係做到呢樣夾到呢樣嘢咯。係啊，真係啊。即係我覺得我哋一人夾得個極限係夾得下。就已經想放棄㗎啦，喺呢度真係好開心啊！玩得所以我覺得大家咧一定唔可以錯過佢初回購入咧 double 開呢一個，真係令到你真係即係呢個叫咩啊？即係增值增得多，賺得多。冇錯。啲競品已經寄到去我屋企啦，快啲開嚟睇下先。我哋夾到一個獎品咧，喺24小時之內咧就出咗貨啦，真係好快手啊！今次係我哋第一次成功夾到獎品，所以配送服務仲有優惠添啊！正啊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請你高抬貴手指讚好、訂閱、留言做會員睇廣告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Goodbye。